好，欢迎来到我和郑先今日的 casual talk。我是 Jenny， 我是郑先。我哋依排咧，其实依几个月咧，哇 ，Vancouver 啲 offer 咧抢得好犀利喎，无论系 townhouse 啦、自住屋啦、自己独立屋啦，或者系 apartment 都好，都抢得好劲喎。郑先嗱，我想问下你咧，其实有冇咩秘诀系抢 offer 系百发百中，即系必赢嘅？首先咧，上 offer 咧就唔會百發百中嘅，咁咧就肯定咧要睇下根據自己嘅情況而定。咁我而家教大家幾個小竅門先。咁首先咧，當你睇中一間屋嘅時候，而家 pandemic 有個好處，因為咧屋主唔會成日每一日都會俾你做 showing 噶啦，佢會將個日期咧定喺通常星期六日咧就做一次 open house。咁個 next Monday 或者 Tuesday 咧就會收 offer， 就統一收 offer。咁係為咗防止太多閒雜人等啦，就帶咗菌去自己屋企啦。咁如果你係買家，你第一件事要點做呢？第一咧就揾 Jenny 姐姐去做一個 pre-approval， 自己心入面有底可以買到幾多錢嘅屋先。你冇理由可以貸到50万，你去睇個200万嘅屋，咁樣係比較唔實際嘅。系啦，咁大家咧或者想做 peer approval 睇啱嘅時候咧，即係當個 listing 上去嗰時候咧，就可以一早就 send 個 MLS 啊，或者俾個地址我，咁我就會根據你嘅情況咧，咁啊幫你計得出，即係又加埋地税啊、管理費啊，咁啊計得出大約可以借到幾多錢，咁你落 offer 嗰陣時候咧就可以安心啲。咁首先咧落 offer 咧，啲人就話：哎呀，係咪一定要落無條件嘅 offer 先搶到 offer 搶到嘅咧？唔一定嘅。但是呢有很多小竅門我們可以教給大家，盡量在那個 offer 條件除了價錢之外，怎樣可以令到你的 subject 越少越好。首先呢做了一個 pre-approval， 你心裡面有個底。第二呢就是 title search 和 PDS， 這兩樣文件呢其實你可以叫你的經紀上網幫你查，同埋叫對方經紀一早就將這份文件給了你的了，你就可以在甚至在看屋之前都可以看 review 了這份文件。很多人就說咁貸款嗰度點算呢？咁如果你做咗 pre-approval， Jenny 姐姐又幫你睇咗 MLS， 大概俾多一個數俾你嘅時候咧，咁你可以攞一個subject free 去 finance 嘅。咁當然你都可以攞一個 subject to finance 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攞咗 subject to finance 嘅時候咧，當你仲唔係好 confident 嘅時候咧，我會建議咧你嘅 completion date 同埋 possession date 咧會盡量拖後幾個月。咁佢個好處係咩啊？如果萬一如果依間 A 銀行唔批嘅話，咁你仲可以去 B 銀行，仲可以 C 銀行，仲可以 D 銀行，咁你可以即係多啲時間做你嗰個貸款文件咯。如果你個 completion day 咧太短嘅時候咧，你唔夠時間嘅話咧，咁到時成交之前個壓力就會好大啦。咁加上啲人話，咁我冇理由唔驗屋㗎，係咪？買咁大嘅 property， 唔驗屋心裏面冇個底。其實你係可以驗屋㗎，但係你唔需要等到你嘅人哋accept咗 offer 嘅時候先驗屋。其實你可以叫你嘅經紀提前喺你做 open house 之前已經可以問對方嘅經紀會唔會俾你選擇提前驗屋。咁你驗咗屋啦，咁當你落 offer 嘅時候，你就少咗驗屋依個條件。咁你嘅勝算就會多咗，係啦。所以其實搶 offer 係咪喺啲好唔冷靜搶 offer 嘅期間之中揾到一啲冷靜性出嚟去處理呢件事，咁就個成功機會就會高呢？因為你冇可能話我通常唔會建議啲人盲目去話我搶 offer 乜嘢 subject 都唔落嘅。當然，因為 subject 係保護買家嘅，所以你但係我只能話。在大家競爭的情況下，你越少條件，你的勝出率就是越高的。 OK， 那今集就來到這裡啦，我們下期再分享其他貸款的小知識。拜拜。